早晨啊，我係阿 Sam。哇，好精彩啊！前幾日我哋做好多嘅唔同類型嘅運動，係咪？今日我哋特別少少打棒球嚇，唔係個個都接觸過，有機會做過，係咪？坐偏前少少，伸直腰放鬆先 ，OK 嚇，無意嘅啫，我哋都係嚇。好啊，嚟兩隻手攞出嚟先嚇。咁我哋咧就第一個動作咧就係要掟波出去，係咪嚇？因為我哋當係一個投球手 ，OK 嚇，總之就係好啦嗱，前後腳我哋少少前後腳啫嚇。OK 穩住個重心，跟住呢隻手咧就隻腳咧係縮埋嘅，呢隻手隻腳咧就踩喺前面嘅 ，OK 好嗱，模擬揸住個棒球嗰個波啊，OK 好嗱，揸住啦，跟住攞起，跟住掟出去，係咪所以你個心咧自己會喐，你想掟遠啲係咪？好啦，繼續波呢個，再嚟向前咁樣掟。向前咁樣掟 ，OK 開 ，OK 再嚟俾多兩次，開揸住先，開咁樣揸住，哇 ，OK 好得嗱，兩隻腳對調咯喎，即係而家係前後呢兩個前後啦 ，OK 個身咧會有少少旋轉少少嘅啫，揸住個波先，跟住呢隻手攞嚟壓起手踭，跟住向前抌出去 ，OK 好，你一緊張咧，你就會好似我咁啦，係嘛，就會傾前咗個身啦諗住掟遠啲啊嘛，係咪？好，OK 好，再嚟，去俾多兩次，俾多次，喂 OK 好得好，掟完波之後點咧？咁樣，梗係個波飛埋嚟嘅時候就要打佢啦，係咪？我哋做棒球手啦，嗱兩個手指公攞出嚟啦，咁樣啦，係咪？一隻手揸住佢啦，呢邊我係右手啦，係咪咁你可以做左手，一陣間我嚟做呢個咁樣好攞出嚟先，準備喺呢邊 ，OK 孭喺背脊嗰度跟住去打橫，係咪打橫，但係打完之後咧，原來個手好靈活嘅，就擺翻呢度好，再嚟咁樣，再繼續去，再繼續去，再繼續OK 兩隻手盡量唔好甩，咁樣係咪嗱，唔好扭自己手指喎輕輕揸住，或者你唔揸住你咁樣啦，係咪模擬佢啦。咁樣係咪咁兩手就可以靈活啲啦，係咪？好呢邊，如果你需要一個標準嘅揸住，但係你喺運作過程咧，你唔好扭自己，唔好拍自己手指 ，OK 咁樣。好嗱，我咁樣啦，黐住，好 crush 咁樣，再嚟，可以打，再嚟，OK， 再嚟打。你想象下，你揸住個球棒喺度咧，打個波翻去，係咪？俾多次，OK 好OK。好，聽朝我哋會繼續出片嘅一齊再繼續做運動，10點鐘見。